預備個心一齊崇拜，好唔好啊？好。刪電話。嗱 ，Kenny 話叫刪電話，下次唔刪電話咧，食飯食最尾嚇。Kenny 肯食第一㗎啦。唔係，我食中間。好，我哋一齊祈禱好嘛？好。天父啊，我哋滿心感恩啊！我哋有呢個福氣翻到你嘅家裏面，我哋去親近你，我哋去讚美你。主啊，我哋為到講員柯牧師去禱告，神啊，求你俾佢有聰明，俾佢有智慧，能夠讓我哋弟兄姊妹聽嘅都有領受。我哋今日呢個聚會由手至末，教我哋嘅手裏面，求主你祝福，求主你去帶領，亦都為到網上參加聚會嘅，亦都求你聖靈對佢哋每一個人講説話，祝福佢哋。當中有軟弱嘅，求神你加力量；有病嘅，求主你去醫治。以上嘅禱告，奉靠主耶穌嘅名求。好，今日個宣召經文呢，大家手上有啦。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好。提摩太前後書第2章1、2、3。所以啊，你要在基督耶穌的恩典上剛強起來。你在許多見證人面前聽見我所教訓的，也要交託那忠心能教導別人的人。你要和我同受苦難，好像基督耶穌的精兵。凡在軍中當兵的，不將勢抱前身，好叫那招他當兵的人喜悅。人若在場上比武，非按規矩，就不能得冠冕。勞力的農夫，你當先得糧食。我所說的話，你要思想，因為凡事主必給你聰明。你要紀念耶穌基督乃是大衛的後裔，他從死裏復活，正合我所傳的福音。我為這福音受苦難，甚至被捆綁，像犯人一樣。然而神的道卻不被捆綁，所以我為選民凡事忍耐，叫他們也可以得着那在基督耶穌裏的救恩和永遠的榮耀。有可信的話說，我們若與基督同死，也必與他同活；我們若能忍耐，也必和他一同作王。我們若不認他，他也必不認我們。我們縱然失信，他仍是可信的，因為他不能背負自己。你要使眾人回想這些事，在主面前祝福他們，不可為言語爭辯，這是沒有益處的，只能敗壞聽見的人。你當竭力在神面前得蒙喜悅，作無愧的工人，按着正義分解真理的道。大家俾啲掌聲科目先。大家早晨。早晨。歡迎翻到我哋家入邊一齊去唱詩敬拜同埋聽讀。咁我哋經文嘅分享，詩篇5章11節。凡投靠你的，願他們喜樂，時常歡呼，因為你庇護他們。又願那愛你名的人都靠你歡欣。我哋嘅喜樂係從神而嚟。咁詩歌都話佢賜俾我哋有豐盛嘅一生，有歡欣，有剛強。我哋多謝佢賜予俾我哋所有嘅嘢。我哋一齊唱獻上感恩。歡欣，心裏感謝神，歌唱歸於聖父，讚頌你賜下慈愛，獨生的愛子。歡欣，心裏感謝神，歌唱歸於聖父，讚頌你賜下慈愛，獨生的愛子。今天心
生的愛子，歡欣心裏感謝神，歌唱歸於聖父，讚頌你賜下慈愛獨生的愛子，讚美讚美。一齊唱榮耀救主。是你賜予我生命，在這生走一趟，你帶我到你身旁，是你與我結伴行，預備了一生足印。彷徨夜裏，從此不再黑暗。你與我牽手，原地夠緊，心感足夠。就算犯錯，你未會丟低我走。挫折開解我心，榮耀救主給我指引，陪伴我人生不再黑暗。是你賜予我生命，在這生走一趟，你的恩手帶我到你身旁，是你與我預備了一生足印，彷徨夜裏，從此不再黑暗。你與我牽手，回避舊恩，心感足夠。就算犯錯，你未會丟低我走。榮耀救主，當世為人，是愛。榮耀救主救贖萬民，愛我永不變更。榮耀救主解我苦困，如挫折開解我心。榮耀救主給我指引，陪伴我人生不再黑暗，陪伴我人生不再。詩篇136篇1至9節，你們要稱謝耶和華，因他本為善，他的慈愛永遠長存。你們要稱謝萬神之神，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你們要稱謝萬主之主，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稱謝那獨行大奇事的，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稱謝那用智慧造天的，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稱謝那鋪地在水以上的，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稱謝那造成大光的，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他造日頭管白晝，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他造月亮星宿管黑夜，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我哋一齊唱無形的讚頌。
無言無語，亦無聲音可聽。神的大能，卻在世上滋擾，一頭無聲，又回歸於出處。神的恩惠，又似日光普照。諸天説神主的榮耀，穹蒼傳頌神大能的每日每夜，發出詩句讚美全能上帝。無言無語，亦無聲音可聽。神的大能，卻在世上滋擾，一頭無聲，又回歸於出處。神的恩惠，又似日光普照。諸天説神主的榮耀，穹蒼傳頌神大能的每日每夜，發出詩句讚美全能上帝。諸天説神主的榮耀，穹蒼傳頌神大能的每日每夜，發出詩句讚美全能上帝，讚美全能上帝。我哋一齊起立唱你真偉大。恩主天父，你創世精神奇妙，聖國璀璨，這刻閃爍照耀，放眼宇宙，在細聽的雷光，深深驚嘆，上主超卓創造，靈魂獻歌歡唱，盡讚歸你，救世真神，你真偉大。
去聽道、去侍奉。多謝你俾我哋嘅愛，有喜樂喺我哋嘅心入邊。多謝你成為我哋堅強嘅後盾，俾我哋去面對挑戰，唔會去害怕。求你繼續去帶領我哋，帶領整個聚會，俾智慧，俾湯牧師，俾我哋聽到嘅有領受，更加嘅認識你，更加嘅親近你。多謝你聽我哋禱告，以上嘅禱告係奉靠我主耶穌得勝嘅名祈求。大家清楚。我哋而家為到奉獻一齊禱告。親天父感恩你過去一個星期嘅保守，俾我哋大家有平安翻到你哋家中，有一齊敬拜你嘅時候。而家我哋為到奉獻禱告，求神你悅納我哋金錢，我哋金錢用喺教會唔同嘅事工上邊，希望令到其他更多人去認識你。以上嘅禱告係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今日唔係我講嘅話，今日好老實，唔使緊張。但係我今日咧有開心能夠介紹我一個亦師亦友，可以講得係亦都係喺我嘅生命裏邊咧，屬靈生命裏邊咧係一個好嘅導師，亦都喺大家經歷咗好多喺教會喺唔同教會裏邊咧，咁亦都係佢體驗我成長，亦都係係我嘅婚禮主持人，咁你都幾多年前嘅事啦，呢個係咁當時大家都係即係 size 細咁啲啦咁而家都大咁啲啦。咁李牧師咧喺好多方面都好多嘅恩賜，咁咧其實喺當中嚟講咧，我喺佢學習到咧就係佢有音樂恩賜，我冇 ，OK， 我講俾你聽先咁咧就我最記得佢第一首歌咧唔記得叫咩名添，木偶嗰陣叫人會係啊，咁你或者係牧師同你帶你唱下都好容易記嘅啫嗰首歌但係我而家真係年紀老咗，唔記得咗，唔記得大部分歌詞啦已經。但係咁亦都係喺教導裏邊咧，喺牧師嘅帶領裏邊學習啦，亦都係鼓勵我去繼續喺神學裏邊進修啦。咁亦都係亦都幫助我喺教會裏邊可能做牧師啦。咁都係繼續嘅係一路喺我嘅屬靈生長裏邊咧，靈命裏邊咧係我嘅英文叫 advisor pastor 啦，亦都係我嘅 mentor 啦，係好感謝佢，咁亦都係今日能夠抽時間嚟我哋當中同我哋分享神嘅話語，咁啊將個時間交俾牧師。會有人讀經文先定係唔使嘅？讀經先。有係邊個負責？一齊讀啊！打出嚟一齊讀。我牧師想坐翻低。唔緊要一齊讀啊！好，我哋一齊讀。係後書2章1、2、3、4、7節。我感謝神，就是我接受祖先用天主嘅良心所侍奉的神。祈禱的時候，不斷的想念你，記念你的眼淚，晝夜切切的想要見你，好讓我滿心快樂。想到你心裏無愧之信，這真是天在你我愛父我以和你互相受你犧牲的比我深信也在你的心裏，為此我請你，使你將神基督我所作嘅應許，在我驕傲之懷，因
咁咧就我用咗一個嘅名稱點燃嗰個不滅嘅火咁然後咧能夠成全啦、傳承嗰個無偽嘅信心。呢一個係我覺得一個今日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學習啦，能唔能夠嗰個火一路傳落去，一代傳一代啦。咁我好欣賞嗰個奧林匹克咁傳到世界就係兜一個圈，咁希望將嗰個火把咧係不斷嘅係接續落去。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嘅考驗喺我哋人生嘅裏面。有啲嘢可唔可以一代接一代嘅繼續落去咧？咁呢一個係我覺得係相當重要。咁我係好中意做門徒訓練嘅，咁所以咧係希望見到一代咁所以即係有機會同蕭牧師拍檔啦。咁俾你估我同佢拍檔拍咗幾耐50年。咁都冇，我未去到，減10年啦，40年啦。我1986年嚟美國就同佢一齊配搭試過，所以佢係我好兄弟咯。咁有機會一齊嘅合作去做，咁然後咧將我一啲嘅資料提俾佢，咁然後咧佢自己個人嘅成長咧，咁已經好開心啦，因為叫第2代啦。咁但係再見到佢繼續服侍弟兄姊妹嘅時候，見到弟兄姊妹咧，即係我嘅第3代啦咁所以見到你哋咧都算係啦哎呀，第3代啦。咁如果能夠見到第4代咧，呢個係我最開心見得到，因為咧正話你哋之前讀嗰段咧就保羅向提摩太講要交託忠心，又能教導別人嘅人咁即係所以嗰度已經係4代同堂。咁咧今日我選擇呢一段嘅經文咧，其實都有一個特別嘅意思喺度。你有冇諗過咧？4月、5月、6月究竟係咩月咧？咁我稱為咧呢個叫關係嘅月份，因為咧4月就咩兒童節係嘛？咁對我嚟講，仲有一個咧就係復活節啦，係咪？咁咧有5月咧有母親節啦，6月咧父親節啦，咁咧你發現咧呢都係咩一個嘅關係？而呢個關係咧係從邊度承傳落嚟咧？喺神創造嘅時候，佢唔係淨係手做完之後啦，佢用説話講話，有乜嘢就有乜嘢。然後跟住佢係特別咧，做人之後佢係點啊？將靈吹入人嘅裏面，將一個心靈裏面嘅互動咧擺喺我哋嘅生命嘅當中，讓我哋成為一個有心靈嘅活人喺度。當我哋呢個嘅活力喺我哋嘅裏面嘅時候，能唔能夠一代傳一代咧？雖然喺過往嘅歷史試過好多次，都冇辦法傳承到落去，但係耶穌嚟咧，再一次俾我哋睇到個更新嘅傳承嘅重要。因此咧，透過耶穌俾我哋咧，見得到唔單止我哋同上帝可以接駁埋一齊，另外亦都係將一個使命擺喺我哋嘅當中，讓我哋係點啊？繼續去傳揚。而呢個傳揚係透過乜嘢咧？同以前唔同啦。呢個傳揚係透過今日嘅教會，喺教會嘅當中，我哋去建立起上嚟，喺教會裏面成為一個屬靈嘅大家庭。呢一個係我哋今日可以發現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透過教會嘅當中咧，我哋發現我哋有幾樣嘢係能夠不斷以感恩獻上為祭，感謝上帝，感謝上帝。如果弟兄姊妹每次見得到咧，都同人哋分享，好感謝主啊！呢個禮拜上帝點祝福我或者咧係彼此互相嘅鼓勵。上帝喺過往呢一個禮拜祝福你啲乜嘢嘢咧？能夠以感謝之外咧，仲有我嘅信心係點樣樣？能夠信心係能夠不斷嘅以信心去傳揚咧，亦都將呢個信心去話俾人聽，以恩賜咧係去運用，更加亦都係點啊？點燃呢個唔滅嘅火，又會出耶穌基督嘅愛同埋呢份嘅見證。所以咧喺呢段嘅日子嘅裏面，我自己覺得4、5、6月係好強調一個恩典嘅一個嘅傳遞，愛心嘅一個嘅傳遞，係一個喺呢個當中，我哋點去紀念我哋上一輩嘅，所以俾我哋嘅一切嘅呢啲嘅恩惠。既然係咁嘅時候咧，呢個紀念嘅裏面咧，唔係得個口講，而係點啊？好實際嘅有行動做出嚟。作為牧師咧話俾你聽咧，有時都好傷心。有啲人話：你牧師啊，我日日都為你祈禱㗎。
咁我話係日日又為我祈禱。你問我祈啲乜嘢啊？你知唔知我今日嘅需要係啲咩嘢啊？即係唔係話咩叫唔高興嘅，係其實你唔使講俾我聽啦。你講俾我聽咧，又成班人喺度聽啦。哇！呢間好熟練啊，成日為牧師祈禱啊咁樣。咁係真抑或唔係真咧？咁我諗我自己好清楚啦。但係我亦都有啲嘅弟兄姊妹，佢哋唔單止係紀念我。我喺夏威夷侍奉嘅時候咧，有一個姊妹咧，佢用一句説話好特別。牧師啊，我喺學校裡面負責做 lunch 嗰啲嘅工作，完咗之後咧，剩翻大把啲嘢，我拎多咗啊！你可唔可以同我分得啲啊？咁樣係咪真係拎多咗要我去分咧？你話，梗係唔係啦！佢唔好意思即係話我拎埋你嗰份咁解啫嘛嚇。咁所以咧係一個愛心咯。咁呢一個好特別啦。我亦都試過咧喺我屋企咧，我住嘅地方咧，耐不耐有包餸啊，掛喺我門口。咁點解啊？弟兄姊妹嘅愛心咯嚇。咁唔係好值錢嘅嘢，但係即係當佢買嘅時候咧，咁佢會紀念牧師嘅嗰個嘅需要喺度啦。咁我亦都試過，我喺香港仔啦，香港仔浸信會嘅時候咧，有啲弟兄姊妹咧，因為我嗰陣時仲係單身咁你哋估我幾多歲出嚟侍奉咧18歲。多啲啦，18歲，18歲都未入神學院。咁讀完個大專之後，我入神學院，咁所以咧我26歲畢業，我就開始喺香港仔浸信會喺學校裏面做宗教主任，然後27歲咧我就做代主任，30歲就按做主任牧師。咁所以咧呢一個係上帝俾我嘅機會。咁20幾歲啊，喺一個教會裏面咧，我成日都笑有一句嘅説話，牧師要娶老婆咧，你要好小心，特別喺自己教會射咧，如果射唔中咧，咁你就知死，你呢度又射，嗰度又射咧，咁就死緊㗎係嘛？咁所以又年青啊，咁成日要好小心。但係其中我有一班嘅弟兄姊妹好支持我，雖然我20幾歲，咁但係咧佢會打個電話俾我。李牧師嗰陣時未做啦，李主任我哋訂咗一圍台，差多咗個位喎，你信唔信佢會多咗個位出嚟？多咗個位，少咁個人就食多啲幾好啊，係嘛？所以佢係叫埋我咧，因為我單身啊嘛，唔識煮嘢食啊嘛，咁先會叫我啦。俾你估啦，我神學院畢業嘅時候唔係呢套，呢度已經換咗好多㗎。嗰時撩瘦好多嘅，咁咧係一套西裝嘅，係一套黑西裝，咁所以我都幾中意嘅時候都係着黑西裝。咁咧我試過喺香港仔嘅時候咧，都遇到一個問題，唔係問題，聖誕節佢哋叫我出去永安公司，佢想揀一啲嘢，咁關我咩事啫？咁出去揀佢，原來咧就叫我揀套西裝，咁送套西裝俾我，咁我話唔使啦，佢話你知唔知啊？你個禮拜都係着嗰套，搞到我哋教會，搞到我哋教會好似好寒酸咁樣。咁我都好新淨，好靚嘅啫嘛。唔得，你個禮拜或者幾個禮拜你都要換一換㗎。咁所以咧就係一套西裝。咁枕住咧喺嗰度，我有3-4套西裝喺度，都係嗰個團契每年嘅聖誕節送俾我嘅禮物。好在我有個女傳道啦，好好嘅。佢喺禮拜堂咧，啲人成日話佢係咩啊？成日坐喺禮拜堂又冇嘢做，成日喺度織冷衫。佢真係成日喺度織冷衫喎。咁原來咧，正話弟兄講得啱啦，溫暖牌之外咧，仲有一樣嘢咧，一路織佢一路為弟兄姊妹做祈禱，因為我喺度睇住咧，我就見到佢寫低一個名，寫低一啲嘅嘢，咁然後佢一路為佢祈禱，紀念我每一個弟兄姊妹。佢帶我去探訪咧，係唔使有地址簿嘅。你哋估我唔係幾廿個會友我嗰陣時係我開始嘅時候800個會友，我離開香港仔嚟美國嘅時候，我有1200個會友。咁所以咧
佢能夠記得到邊個住喺邊度，邊個住喺邊度，係一個好特別佢嘅電腦咁好犀利。咁因為佢真係好愛主，好愛弟兄姊妹。咁呢個係佢特別去做。咁所以我同佢探訪咧，教會有人報案打小報告都係好嘅阿女傳道而家改咗啦。佢帶埋個仔去探訪，咁因為佢50歲，我都係20幾歲啊嘛，咁梗係似佢個仔啦咁就係嗰時 baby face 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有佢嘅冷衫，我有3件佢嘅冷衫，我係最多嘅嗰個，即係好似契仔咁樣。咁佢咧就職員嘅冷衫就送俾呢個，送俾嗰個，送俾嗰個，去將愛心去送出去。其實佢爸爸仲精彩。佢爸爸係養蜜蜂嘅，所以喺香港仔呢啲移民咧，啲仔女嘅身體健康唔係好好，因為食嘢嘅多數都係你知都係鹽醃嘅嘢比較多。咁所以咧佢成日攞到啲蜜糖之後咧，就送去呢間，送去嗰間，送俾有需要嘅。原來我哋發現咧，即係原來關係一個係好重要，點去用行動，唔係淨係言語嘅去建立呢一份嘅關係，係。用一個愛嘅膀臂去彼此環抱，係用一個無私嘅心點去付出，唔係因為想得到啲乜嘢嘢。如果呢一份嘅愛喺我哋嘅當中咧，喺家庭嘅裏面咧，你發現唔一樣。呢一代好咗好多啦，因為我嗰一代咧，父母有冇錢俾你供屋㗎？買屋㗎？冇㗎。我哋呢一代咧。係要自己去揾錢，然後先至可以俾到down payment 但係而家下一代咧，我啲仔嗰代咧你啲仔嗰代咧，啲down payment 咪我哋俾咯，係嘛？咁或者我哋會支持佢，去幫佢哋係嘛？咁咧仲有咧就係湊孫啦，係嘛？咁但係有時湊孫咧，你要識講喎。如果你唔識講好弊喎。哇！兩公婆又出去行街掟低佢啊！咁你如果講呢句，我話俾你聽，你遲早死緊嘅。咁咧就點解啊？因為咧，佢到行得喐走得喐，你就冇機會再抱佢㗎啦。咁我自己經歷啦，我一個孫已經10歲啦，一個就8歲啦。咁有冇機會啊？冇啦，已經以前所以佢細個嘅時候，我抱佢要行成條街咁遠，又要行到張國出。街口嗰個餐館嗰度咁遠嘅，哇！行完翻嚟個手喺度震啊！我太太就問我：你做咩？我手震啊！咁講你又唔講俾個仔聽喎？唔講得啊！講完咧以後就點啊？以後冇得抱㗎啦！時代改變咧，言語會改變，但係裡面嘅心係點啊？永遠要喺度。而呢個心係點啊？如果呢個心能夠係一個感恩嘅心，對父母嘅感恩嘅心。亦都係一個叫清潔嘅良心，然後咧呢一份喺神嘅面前嘅敬愛而去建立嘅時候咧，呢一份係唔一樣。因此我哋睇得見咧唔係發生喺上一代嘅人嘅身上高嘅嘢，能夠點影響到我哋呢一代咧？我哋嘅父母有邊樣嘢傳到俾我哋咧？除咗個樣似佢之外，有邊樣嘢留咗喺我哋嗰度咧？佢最叻煮嘢食嘅，煮嗰樣嘢係乜嘢嘢咧？有冇咩家鄉菜你仲記得得？你可以做得到嘅咧？或者你傳承咗佢嘅嗰個脾氣性格有邊樣嘢係影響你成為今日嘅你呢個你咧？呢個係好重要。仲有咧，亦都係點啊？係喺屬靈嘅裏面一樣都係邊個影響你成為今日嘅呢個你咧？而家嘅神學教育同以前嘅神學教育唔同。而家咧就如果你要奉獻讀神學，你就點啊？離開自己嘅教會去神學院4年讀完之後咧，然後你先至翻出嚟。通常咧80%都唔會翻自己教會，或者我講多咗啦，講少咗啦，差唔多真係接近9/9以上都唔翻到自己教會。咁而神學院嗰啲係點啊？教授啦，好多個教授教。有冇啲教授係影響你深啲嘅咧？
會㗎。我有一個嘅教授咧，佢特別咧會見到我係中國人啦，因為學校裏面10個都唔到係中國人嘅時候咧，咁佢走嚟同我講：你冇擔心語言，你有咩嘢你可以嚟揾我。你唔明，你有嘢想知多啲，你就嚟揾我。嗰特別嘅一個嘅教授 John Hendricks 影響我好深。唔知喺你嘅裏面有冇咧？同以前嘅神學教育唔同喎。以前喺中國嘅老一代嘅神學院教育咧就係呢度呢班人讀神學嚟神學院之後咧，咁佢就會點啊？將呢幾個就派俾呢一個教授，幾個就派俾另外一個教授。係每個禮拜咧，個教授去邊，嗰班學生就去邊，係睇住佢點去喺教會裏面工作。然後當佢哋能夠工作發展嘅時候，佢就俾佢留低一個學生係照顧呢一班嘅人。咁所以咧，4年神學教育咧，差唔多就個學生跟住嘅時候，佢亦都訓練到一班嘅人，可以成為一個嘅教會。咁佢畢業咧，就係呢個新嘅教會。同現代係唔一樣。現代通常係點啊？登廣告啦，又睇有冇人嚟啦。咁有時我都笑有人嚟啦，嚟得到就唔係好噶啦嚇。咁點解我有時用呢句講笑咧？就係咁佢做得好好地，做咩要走咧 ？Rick Warren 一樣都係遇到呢個問題。佢嘅第二代唔係接唔到手，而係佢70歲要退休嘅時候，佢嘅第二代個個都係60以上。咁即係仲冇10年8年咧，咁就要走。咁所以唔得啦。咁再褪落佢嘅第3代嘅，但係第3代發現咧，又唔係好到啊，有個距離好大。咁有一批好好㗎，但係以前係冇機會上位咧，所以就走晒出去。結果佢哋請佢翻嚟講道，睇有冇機會請佢翻嚟。有一個相當好，我都覺得哇，呢個接得到手。結果嗰個咧，佢俾個答案係咩？我唔會嚟啊！點解啊？佢話我喺嗰個州帶咗超過5萬人信主。咁我點解會掟低我嗰5萬接呢個幾廿萬嘅咧？佢話唔會㗎，我仲會繼續冇用。好幾個都係咁，結果神俾佢睇得到，唔好咁大貪啦，褪落啲。佢一個咧係點啊？唔夠1000人喺我哋灣區嘅Andy Wood 能夠去佢嗰度去做，所以做得相當好。但係今日咧，我哋發現唔容易嘅，唔容易一代接一代。但係神俾我哋去睇見嘅時候咧，就當我哋發現能夠建立第2代嘅時候，係上一代究竟係點樣樣？先前嘅人帶俾我哋嘅影響係乜嘢？或者我哋去想下，我哋點能夠影響我哋嘅下一代咧？我發現有一樣嘢係我一路學嘅時候咧，都覺得好重要，係清潔嘅良心，係嗰份嘅真誠，嗰份嘅實在。今日我哋係睇嗰份真誠同埋實在。你點對仔女？你點對你嘅家長？你點對你身邊嘅人？佢哋係明嘅。而呢一個嘅生命嘅見證，嗰份叫清潔嘅良心咧，係好重要。我為乜嘢做呢樣嘢？我為乜嘢有呢一個嘅行動？我為乜會講呢一段嘅説話？當你發現咧，我能夠用清潔嘅良心去面對一個無愧嘅良心去面對嘅時候咧，呢一個係我哋成功嘅地方。但係我哋都承認有時有啲嘅地方咧係我哋會失落咗。我都有失敗嘅地方，都唔少啊！我舉一個例咧，就係我好中意做嘢，我 workaholic 嚟嘅。咁但係好容易忘記咗邊度嘅需要啊，屋企嘅需要咯，2個仔嘅需要。所以當我仔發現其實佢都可以試下去讀神學，然後做教會好啲嘅事奉。但係點解會擔心？因為我俾錯咗個見證俾佢咯。哇！如果好似我爹哋咁樣有試過咁我兩個仔女咪好弊咯咁樣。因為咧我 take care 佢嘅時間唔夠，影響佢哋嘅唔夠深，所以佢會有恐懼會出現。咁今日同樣都係，如果我能夠有一個持續性嘅，最難持續喺邊度啊？最難持續就係喺屋企啦，係咪？
即係對住個配偶你發現你要保持同你喺教會嘅時候嗰個形象係一樣咧唔係咁容易㗎，係嘛？咁所以有陣時我中意教會裏面，我問一個問題：如果你個配偶坐喺你身邊，你可唔可以話俾佢聽，你係全世界最好嘅？會唔會啊？唔使講啦，唔會啊，係嘛？唔會啊，係嘛？你係翻屋企先講嘅。OK， 咁如果你真係會去面對你嘅配偶，認為佢係最好嘅咧，呢個係上帝俾你一個祝福嚟㗎，而唔係得個講字，你係實際有呢個嘅行動喺度，唔娶你娶第二個咧，係我一生嘅一生嘅遺憾，係咪？咁又唔係嘅嚇，咁嗱我話俾你聽咧，咁你就衰緊㗎啦。點解啊？因為你認為佢唔係最好嗰個咧，你通常會點樣樣如果太太你好似佢咁就好啦，你又好似佢咁就好啦。如果咁你一生都唔幸福嘅。係啦，比較係唔好。所以當你睇重佢嘅時候咧，你發現呢一個係唔一樣。所以真誠面對你嘅家庭，面對你嘅仔女，冇任何嘅掩飾，呢一個係相當重要。而呢一個力量唔係靠你自己，係從神嗰度而嚟，有呢一份嘅生命。咁因此咧，保羅特別亦都提到呢一個傳承嘅時候咧，都需要有一樣嘢係建立我哋嘅喺邊度？係一個代禱告。所以保羅曾經喺帖撒羅尼迦裏面講到常常喜樂，不住禱告，凡事謝恩。祈禱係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有咩事發生，第一樣係禱告。然後禱告嘅裏面最強嘅一個咩？最強嘅一個就係代禱。代禱係將別人嘅嗰個需要能夠完完全全帶到天父嘅面前，體察到當你體察到別人嘅嗰個需要嘅時候，體察到教會個需要嘅時候，用積極嘅正向嘅點去面對，呢個係差好遠。但係如果你下下都係用負面呢樣嘢又批評，嗰樣嘢又俾意見嘅時候咧，你係嘅意見係想將佢做好啲啦，一個意見係將佢推冧咗咧。呢一個係值得我哋一齊去諗嘅。而保羅能夠去提出佢原因，佢係點啊？佢重視知道提摩太嘅嗰個情況係點樣樣，佢了解佢嘅工作嘅壓力。提摩太呢個名咧，唔知你嘅感受究竟係點樣樣？佢個名提摩太係一個好特別嘅。咁但係咧，你會諗到提摩太係點啊？比較柔弱嘅啦，比較柔弱啲嘅一個人。佢唔係一個特別出色，但係喺佢裏面因為佢喺保羅嘅底下咧，佢都冇咩機會發光㗎。咁但係咧，上帝俾保羅對佢係極力嘅鼓勵，去支持，去建立。所以喺佢嘅生命嘅裏面咧，佢都有一個成全。呢個成全究竟喺邊度啊？佢係喺佢嘅母親同埋佢嘅祖母嗰度，有成全到一個無偽嘅呢一個嘅信心，睇見佢哋點去家庭，點去對教會，點去對弟兄姊妹嘅時候，呢一個嘅生命去影響生命係相當重要嘅。由於佢係咁嘅時候咧，佢發現咧，佢能夠將佢哋嘅歡喜快樂將佢哋嗰個得勝嘅生命亦都睇見提摩太嗰種尊重能夠喺個生命嘅裏面係流露嘅時候咧，呢個成為一個好特別嘅恩典嘅祝福。今日同樣喺我哋嘅裏面都係咁樣樣，有冇一個一代接一代，一代接一代落去咧？做門徒訓練咧，其實係一個好特別嘅影響。有一個叫 A.V. Willis 係教我點做門徒訓練嘅一個我嘅 mentor。當佢俾我見得到嘅時候，佢臨離開世界之前，佢都提過一樣嘢：上帝創造嘅 DNA 係好好，但係因為罪影響人嘅墮落，耶穌再嚟重現呢一個 DNA 嘅重要性。然後今日透過教會，而家透過你我，可唔可以用基督嘅嗰
嗰個愛心，以基督嘅心為心嘅時候，重現呢個 DNA 嘅重要咧，唔係傳自己，係傳上帝嘅嗰份嘅恩典。信心唔係虛假嘅，信心係我哋跟住點去成全一代接一代，然後將好嘅pass俾我哋嘅第二代，相信喺神嘅恩典嘅裏面會帶俾我哋一個更特別。然後當中佢特別提到一個咧叫做恩賜啊，有冇一個嘅恩賜係上帝特別去俾我哋嘅咧？其實上帝俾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恩賜，而係恩賜唔係我哋揀嘅，係聖靈隨己意。呢個己意咧，聖靈隨己意咧翻譯咧就比較特別咗，即係聖靈任意咁啊，隨便咁，唔係隨便嘅，係聖靈按住嗰個嘅需要，跟隨住嗰個需要咧，將恩賜俾我哋。咁有啲人恩賜多啲，有啲人恩賜少啲，咁多咪多做啲咯，少咪少做啲啦，係嘛？咁上帝俾我哋嘅時候，你願唔願意去運用呢一個嘅恩賜，又去做呢一個嘅侍奉咧？我發現咧，恩賜係真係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嘅嘢。如果你能夠發掘到你嘅恩賜嘅時候，你一路恩賜去侍奉咧，你會開心啲。我唔知你試過未咧？我太太第日如果佢翻嚟有機會嘅時候咧，可以同你哋分享下佢最精彩煮嘅係乜嘢咧？係咖喱雞，或者叫葡汁雞啊。咁佢煮得相當好。咁咧每次佢煮完揸住嗰煲嘢出去咧，佢好 proud of herself。咁入到人哋食嘅時候咧，就更加 proud of herself。然後最開心嘅係咩咧？上到車度嘅時候就話俾佢聽，嗰個人啊，佢問淨係有冇膠盒喎，要袋住一盒翻去啦。咁話喂，仲有一剩啊！佢話雞肉就冇得剩啦，不過剩翻啲乜嘢啊？汁係啦，剩翻啲汁，所以咧嗰汁咧都要裝翻去咧。咁所以佢相當開心。所以今日有冇邊樣嘢你好開心嘅咧？可能我哋喺呢度熱啲啊！你屋企種嘅係啲咩嘢咧？我有啲姊妹咧，好 proud of 佢哋，係能夠將上帝俾佢嘅恩典咧，去同人哋分享。我記得有一個咧，佢話俾我聽，哇！你摘晒啲果落嚟，咁你咪冇得整。佢話唔係冇得剩啊，唔摘落嚟跌晒落地㗎啦。咁所以咧，我摘晒落嚟，又同佢分享下。咁原來呢一個係一個好特別嘅一樣嘅嘢。係你能夠同別人去分享啦。我認識有一個嘅牧師佢最叻係整咩咧？就係佢係潮州人啦，所以佢就係滷水鵝係佢滷水鴨係佢最精彩。所以咧 ，4 杯賣餅嘅時候，佢係預定咗個 ice check， 裝滿晒都係個得嚟嘅。咁就分慢慢咧，每次我哋去探親佢啦，實有滷水食。弟兄姊妹，今日上帝俾你嘅恩賜係邊樣嘢咧？有邊樣你做得到嘅咧？你能夠按住上帝俾你嘅恩賜，又活出能夠幫助別人，影響到別人嘅生命。今日上帝使我哋每一個喺唔同嘅能力。我舉一個例啊，我有一位姊妹咧，好好嘅，因為咧我住喺第一環美南浸信會，咁嗰度咧而家類似咧就叫young professional 嗰啲人住喺嗰度啦。咁所以咧通常嗰啲呢啲 young professional 會乜嘢咧？一定有隻小寵物喺度。咁所以咧朝都會係點啊？帶隻小寵物出嚟行下，喺夜晚黑又會帶佢出嚟行。咁所以咧禮拜日朝頭早我哋嘅教會啱喺街角。咁所以咧喺個街角就點啊？有好多夫婦喺度咁都喺度。呢個姊妹好好，佢每個禮拜日朝頭早佢都早啲翻嚟禮拜堂，又攞個掃把攞個垃圾鏟，就係清理晒所有喺呢個角落頭嘅夫婦。冇人知道嘅。不過因為我係牧師，我早啲去咧，咁我識見。咁我以為1次2次啦，又翻嚟次次都係佢做。但你問佢開唔開心啊？佢好開心嘅，做到今日仲繼續喺度。
咁仲有咧一個老人家又係好好嘅，佢喺我東岸嘅時候，個教會裏面咧，佢一路喺教會裏面掃地，佢一路喺度唱歌嚇。結果上帝亦俾佢有個機會咧，有個女仔，有個即係博士妹咯。咁佢話：你做咩咁開心？佢話：因為耶穌愛我啦。咁個耶穌愛你同你喺度唱歌有咩啊？耶穌愛我，我愛呢間教會。佢話：愛呢間教會。咁你喺度做打掃，佢話：我冇錢㗎。不過我翻親嚟掃親地，我都好開心。咁因為佢呢一個咁嘅開心嘅時候咧，呢一個姊妹咧佢就問呢個姊妹只係一個問題嘅啫：你希唔希望得到我呢份開心？佢話：梗係想啦我為你祈禱。佢就為佢按手祈禱。呢位姊妹自己心裏面經歷到石頭放低，佢打電話嚟我哋夏威夷話：我信咗耶穌。今日我哋都需要。另外我哋夏威夷曾經有一間教會，佢哋揀咗一間最衰嘅學校。喺嗰間學校裏面咧，因為佢嘅禮堂，佢話我同你哋裝修晒所有嘅嘢，然後我哋可以用嗰度聚會。咁但係你啲廁所又好大啊嘛，所以我幫你換過晒啲廁所，仲有我幫你側邊咧一路重新將啲樹木將嗰啲花種好佢，將呢間學校變好佢。呢個點解？佢話我哋係有生命嘅教會，人哋見到我哋入去嘅時候，都成為呢個教會嘅祝福。所以結果呢間學校咧提出話政府學校唔可以成日固定租俾一個人嘅。咁個校長好好，佢話我仲喺呢度做校長咧，我一定俾你哋。點解啊？佢就同教育局講：你可唔可以同我揾到第二間貼大床俾我哋學校咁嘅教會咧？你都揾到咧，我就唔俾呢間，唔會咯，係嘛？咁係咩啊？基督徒個生命嘅見證，能夠運用上帝俾我嘅能力同埋恩賜咧。最後尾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喺我哋嘅侍奉嘅裏面咧，我哋都係擔心，都係驚，係膽怯。膽怯唔敢去做咧，係我哋今日嘅一件嘅事情。夠唔夠膽去為主嘅緣故放低一啲嘅嘢咧？為主嘅緣故，我願意去侍奉咧。今日我發現呢一個係好大嘅需要，特別喺香港咧。我喺香港嚟。香港60歲就退休啦，咁60歲退休仲做乜嘢？冇嘢做啊！所以咧，我話你退休之後你翻嚟幫手教會啦。咁所以我 set up 咗個 program 叫 60 plus，60歲之後咧就 plus。咁我話 plus 嘅意思係咩？係你再重新能夠 build up 你個 proactive， 你能唔能夠有一個 strong 嘅 passion？ 我知道我有咩係我一定可以做，仲有冇揾到你個 position， 一個崗位你要做侍奉。L 咧係呢個 lifelong learning and lifelong serving， 係持續終身嘅學習、終身嘅一個侍奉喺度。咁 U 係乜嘢 ？Unlimited 嘅一個嘅 boundary， 唔好限制自己。如果上帝感動你喺機構、喺教會、喺幾難嘅地方、幾順利嘅地方。我都願意喺嗰度安定喺嗰度。我有時會笑一啲因為我喺青年會做啦，咁我都會同啲神學生講，我係個學院嘅，我同佢講話：你記住一樣嘢，今日嘅教會邊啲人會留得低最耐？牧師同會友嗌交，結果就係邊個走啊？牧師走咯。留低就俾人鬧嗰個教會領袖咯，係嘛？所以其實今日如果我哋能夠係幫得到我哋教會嘅領袖，同埋 upgrade 佢哋可以做當做嘅嘢，教會唔一樣。教會唔一樣。今日我哋需要更多成熟嘅人可以做到。有 S 係剩翻咩 ？Serve not to be served。我哋係要服侍人，唔係求人嘅服侍。如果今日每一個人都係願意做服侍嘅心態嚟到呢個教會咧，呢個教會將會係一個好成功。好啦，除咗唔膽怯，係剛強，但係仲需要加多兩樣嘢，係仁愛同埋緊守嘅心。仁愛咧係冇限制，上帝俾我愛嘅時候，我願意去愛。任何一個人
我都接納佢進入教會當中，我哋去幫助佢。然後緊守係點啊 ？self-discipline。有邊啲嘢我知道唔好嘅，慢慢改，改得到幾多改幾多。如果你願意嘅，慢慢改少少，慢慢改少少。願意嘅係踏出0.1步，你嘅人生就開始改變。因為咧，踏出0.1咧，1乘1永遠都係1嘅，乘幾多次都永遠係一樣。但係1.1乘1.1咧就係1.2啦。乘幾次之後，你就見到個2就會出現。同樣都係調翻轉頭。如果係1乘1係永遠一樣嘅時候，0.9乘0.9咧就係0.81。10次之後咧，你就發現唔係1，係0.1。今日同樣都係，我哋好盼望弟兄姊妹能唔能夠喺成全嘅裏面，係用呢個不滅嘅火，上帝喺你嘅裏面點燃一把點樣嘅火，讓呢一個火能夠持續落去啦。有一句説話，一首歌嚟，讓別人從你可以見到耶穌。你願唔願意係為你嘅家人去做一個成全喺度咧？我有一位同學，佢有一次發夢啊，佢發夢嘅時候就佢同媽媽都係離開呢個世界。咁行到天堂門口嘅時候咧，天使就問啦，佢話：我點解要俾你入去啊？咁佢話：我信耶穌啊，所以我入去啦。咁佢媽咪咧就話：我都信耶穌啊，我掹住佢咪可以入去咯嚇。咁天使話唔得啊，你自己要。咁佢同個女講啊，佢話：你做咩你唔話俾我聽信耶穌啊？佢話講俾你聽啊，我翻教嗰啲人俾我食飯嚇，我話浸禮啊，你唔睬咗我幾耐啊嚇？咁如果我成日同你講信耶穌，唔俾你打死，然後佢媽媽就答咗一句：佢話點解我會咁做咧？唔係我唔中意你啊，而係我怕你走錯路啫。我都係基於愛我先至會用咁嘅行動。你點解唔可以用同樣嘅？寧可俾我打死，你都要將耶穌話俾我聽。今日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呢一份嘅信心？寧可我哋自己咩都冇，但係讓我哋嘅家人，讓我哋身邊嘅人，係因為你嘅愛嘅流露嘅時候，佢能夠認識到耶穌基督，因為佢愛嘅火喺你嘅生命裏面點燃咧，讓我哋同心低頭獻上禱告。求主耶穌幫助我哋放低我哋嘅恐懼，放低我哋嘅擔心，放低我哋認為自己唔得，然後我哋能夠全心全意嘅求聖靈你嚟更新、嚟改變、嚟幫助我哋能夠換到一個熱切嘅心靈，幫助我哋讓呢份個愛唔會被埋沒，讓我哋能夠喺呢個裏面能夠繼續嘅成全落去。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求。我留咗一個 point 有一個 point 咧特別提到咧就係挑旺你哋嘅火。我唔知有幾多人試過係 barbecue 之後咧燒到咁上下咧，你見到咧個火冇咁大，我又加柴咧。但加柴之先，你發現一樣嘢，啲灰冚喺上高。當啲灰喺度咧，你唔會撩嗰啲火，唔會撩嗰啲灰，撩開佢咧，嗰個火係一路好弱。但係當你能夠挑開呢啲灰嘅時候咧，由你嘅生命就開始更新。今日有咩係你嘅生命裏面蒙上呢層嘅灰，你需要挑開佢，然後喺教會裏面我加柴落去，然後呢個火就旺起上嚟。上帝祝福大家。Sorry， 人老啦，70歲，所以咧有啲嘢都係會忘記咗啊。咁咧就我有啲福音嘅節卡係鼓勵弟兄姊妹咧可以去同人哋分享嘅。可能我手上嘅嗰張，我就唔知講咩啦。係嗰張咧就係、你見得到呢個係咩字啊？神字係嘛？咁但係另外啲字咧係打直嘅，好難睇。愛字，原來咧神就係點啊？神就係愛。所以你試下，我當呢一張攞出嚟俾人睇嘅時候咧，佢都好奇怪。我未見過有人抌咗我呢張卡。咁你一陣抌都唔好話俾我聽。咁我希望送俾你，一人有2張啊，一人有2張，自己留1張。
有邊個咧？你可以 show 俾佢睇，呢個係咩字啊？神字啦，唔係啊，呢個係咩字啊？愛字啦。咁啊，點解個神字同個愛字可以撈埋一齊嘅？咁而家一次咧，就同佢分享呢個。OK，咁如果有機會咧，第日再同你分享咧，仲有多啲唔同嘅。咁後面有名陣咧，咁另外佢有啲嘅卡咧係點去做報導啦，神嘅恩典俾我哋啦，咩將我哋同神嘅恩典隔開嘅罪令到我哋同上帝隔開。如果我哋能夠解決呢個問題，因為神愛我哋，讓耶穌為我釘喺十字架上高，所以你今日接納耶穌基督，呢個永生就係屬於你，你係新造嘅人。咁所以上下打開，左右打開，上下打開，左右打開，翻轉頭。咁有機會咧，如果你將來要做呢啲 training 嘅時候，咁應該先都可以做。我好中意做報道嘅材料，教你唱。哦，教你唱啊！你哋喺邊度食嘢啊？喺下邊。嚇？唔係，喺外食嘅或者係嘛？如果你哋喺外面食嘅時候，我教你唱啊！教你唱一隻歌，你哋應該會記得到嘅。咁我一陣去車度拎我個夏威夷吉他。咁同你哋唱，自彈自唱。我彈你哋唱啦。咩名啊？等我睇下有冇印象先。木偶歌叫做。嚇？木偶歌。木偶歌啊！未聽過。嗱，我頭先我減入咗，因為咧俾時間牧師講到啦。咁其實牧師咧原本係讀土木工程嘅，即係所以咧佢落手落腳做好多嘢嘅，即係佢嘅侍奉唔係單喺教會嘅範疇裏邊，佢嘅侍奉係喺好多人嘅生命裏邊做咗好多嘅工作裏邊嘅。咁亦都係門徒訓練咧係可以講得係華人教會裏邊咧係李牧師係即係幾 top 下㗎啦，已經係啦，門徒訓練裏邊。咁所以咧感謝主佢能夠用佢嘅恩賜啊，呢係佢嘅恩賜啊。咁同埋咧佢誒對音樂佢都好係一個好有恩賜，亦都係一個恩賜咧。佢坐低就彈可以啊，我坐低就俾人彈。咁所以就感謝主啊！佢能夠好多嘅方面，佢都願意攞嚟去侍奉嘅。咁所以就感謝主，都係有機會今日好多開心嘅嚟到我哋當中嚟嘅分享。咁亦都係呢啲卡咧，就開頭我諗住炒嘅，即係5蚊張咁。咁不過咧感謝主佢能夠將佢大啲好多材料咧，其實我哋做報道工作嘅用到嘅咧。係好多嘅，佢有好多呢啲嘅資源喺度嘅，所以我哋盼望能夠從佢當吸收一啲，亦都係佢能夠幫助我哋做一啲嘅工作啊！真係唔少啲事。我有少少分享啦。咁聽到湯牧師，我又好領受，鼓勵大家弟兄姊妹咧，好似我哋包場嗰啲灰咁咧，我哋為教會咧多啲嗰啲灰，多啲參與，多啲侍奉。咁咧雙雲弟兄嚟緊呢個星期就未，仲多個星期。仲多一個星期。OK。咁咧佢亦都想分享下咧宣教士嗰個狀況係點樣嘅。雙雲講。我個心臟手術咧29號啊，已經決定咗，即係在下個星期5晨早。大約5點鐘我去嗰度啦，佢話7點零鐘開始做啦，做半鐘頭嘅時間，做3樣嘢喺裏邊。咁我以前咧識一個菲律賓人啦，佢都開過刀嘅，我問佢痛唔痛啊咁？佢話 Are you kidding? They open my heart， 佢話對我心嘅，我話唔痛係假啦。咁佢個安慰我咧。叫我話神會帶你渡過呢個危機，呢個時間，佢嘅叫我唔好灰心，佢會幫我哋祈禱。咁佢之後咧，佢仲喺菲律賓咧做幾個月咧，佢翻嚟咧，
就啱啱喺嗰度咧，佢冇事啦。一翻到嚟呢度咧，佢有一個ammonia肺炎啊，即刻入醫院住咗個幾禮拜，佢入邊個肺咧抽咗磅幾水出嚟啦，你有幾多啊？肺積水。佢話：如果喺嗰度做咧，佢實冇命翻嚟嘅喎。佢好在多謝神，加上咗主耶穌嘅孫子嘅，佢多謝神帶領佢，等佢翻嚟美國先醫治，咁佢而家冇事啦。咁我好感謝啦嚇，神即係每時每刻都話喺度照顧我哋。咁我哋自從李美美宣教士上個月嚟呢度探訪之後咧，即係我同佢識咗啦。我哋彼此禱告，為對方禱告。咁佢將佢而家去美國報道嘅狀況話俾我聽。佢去過5個城市 ，OK。佢琴晚咧先至同我講，佢話聽日我去教會要同你分享見證，但係咧佢俾5分鐘時間我喎，我話5分鐘，我講咩啊？係佢叫我幫祈禱，希望神咧 ，OK， 藉着呢5分鐘，叫佢有咩講出佢需要講嘅説話。咁我琴晚幫我祈禱，今朝幫我祈禱，而家佢已經。爭我2個鐘頭，嗰度差唔多同2點鐘啦。希望佢OK 有好嘅見證，大家。佢最後個站咧就去紐約啊。OK， 紐約去唔紐約，佢6月1號咧就翻嚟。咁佢係報道完畢，咁個行程咧，咁我哋為佢祈禱，希望佢翻嚟安全。佢仲有好多個地方要去㗎，我唔。即係詳細話俾你聽啦，即係我哋每晚咧都幫佢祈禱啊，咁大家都有個好好嘅溝通。OK，咁我而喺度，我話俾你聽，我會叫教會幫我祈禱。咁我而家祈禱好啊。天父啊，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有一個咁好嘅姊妹，喺永遠嘅過去嗰當中，神已經揀選咗佢做呢個宣教嘅工作。我哋感謝你即係過往咁多年，佢教導咁多兒童，佢將來長大之後，為我哋社會同埋認識神，帶我哋有好多嘅禁足，同埋帶領好多人信主。佢而家仲要去多3個地方先至翻嚟。我哋求主你保守呢位李美美女士喺出邊嘅平安。同埋佢嘅神嘅恩典，加添個力量。佢而家隻手同隻腳仲係完全康復嘅。佢又要去咁多個地方，都係願主你能夠隨時咁看顧佢、保守佢，同埋佢父親仲有人信主啊！亦都係求主你能夠帶領佢父親同佢歸主，幫助佢，希望佢都係能夠早日歸信。我哋求主你繼續咁帶領李美美，叫佢喺呢個6月1號翻嚟嘅時間。喺路途上嘅平安，我哋咁樣祈禱係奉靠耶穌基督嘅名。OK， 咁下個星期咧，因為我哋郊遊咧，我唔得嚟嘅，因為我要醫生叫我唔好出嚟外界接觸，要我喺屋企健好身體。到時你哋喺禱告之中見我得嘅。OK， 多謝晒。大家繼續為到雙雲弟兄祈禱啦。咁有冇弟兄姊妹有感恩嘅想講下，或者祈禱時候？我朋友星期3做手術，咁佢醫生就同佢講，第一次咧就要喺個鼻上面切除咗部分腫瘤先啦。咁醫生同佢講話，可能好大機會都要做開腦手術嘅。星期3大家會好啦，幫佢做啦。即係嚟緊係2個手術㗎咯，即係咁啊，為到出嚟嘅朋友去禱告。咁啊，感恩李牧師咁啊喺我哋當中啦，咁咧就一陣間咧佢仲帶我哋唱歌添嘛，咁啊大家一路唱歌嘅時候就
親咗啖飯先啊。OK， 咁咧感恩咧有一個好嘅時間咧，響牧師當中裏邊咧能夠聽到佢嘅分享啊，我哋去學習。咁希望咧有個日子咧有更加多嘅機會咧係同你一齊啊。咁咧頭先咧蕭牧師咧手上面咧有李牧師嘅一啲嘅嗰個嘅福音事工嘅單張喺裏邊嘅。咁咧一陣間咧我哋放喺呢度，咁咧其實李牧師咧亦都俾有一沓我係預備咗出嚟嘅。咁咧就咁咧呢啲單張咧係李牧師自己喺個荷包裏邊咧自己攞出嚟咧係嚟做福音嘅事工啊咁樣啊，大家咧攞嘅時候咧珍惜啊！我記得咧係有時咧係弟兄姊妹有啲人咧攞咗啲單張咧咁樣攞咗翻去都唔用嘅咁樣大家咧攞用咗呢啲福音嘅單張去，咁咧亦都咧有個感動咧係攞咗嗰個嘅奉獻杯出嚟啊！大家咧如果有感動向呢個福音事工裏邊咧我鼓勵大家咧能夠作出支持嚇，咁喺嗰個奉獻杯裏邊咧係擺上咧係一啲嘅你個愛心同埋你嘅禱告咁咧我哋完結祈禱咁咧我哋為到西雲頂祈禱亦都為到係 Cherry 嘅姊妹咧係去禱告手術咧係唔容易但係咧我哋都為到佢哋祝福。天父上帝，我哋滿心感恩，多謝神你俾我哋能夠咧今日係喺呢個愛中裏邊咧，我哋聚埋一齊。喺你嘅愛咧，引導我哋能夠安坐喺呢個地方嘅裏邊。你用你愛子耶穌基督嘅寶血嚟吸引我哋嚟潔淨我哋，嚟讓我哋咧能夠咧有機會聽到福音，去相信你。今日我哋走到人生嘅路，有唔同嘅階段。有弟兄姊妹咧係面對困難㗎，有弟兄姊妹咧係面對咧係各樣嘅衝擊嘅，又或者有患病嘅。雖然弟兄咧響嚟緊咧係月尾嘅時候有一個手術一個我求你咧親自嘅嚟幫助佢響心臟上邊咧係無論係有搭橋有呢一個嘅唔同嘅治療嘅時候。醫生讓佢哋咧能夠咧係有好嘅手勢，亦都讓響醫療團隊裏邊咧有一個好嘅一個嘅合作，能夠幫助弟兄咧係能夠咧係響治療當中裏邊得到適當嘅係對付，但係咧亦都更加咧係幫助弟兄咧響心裏邊咧充滿咗基督神所賜嘅平安響內心嘅裏邊，幫助佢屋企人。能夠咧喺各樣事，喺呢一個嘅醫療嘅當中裏邊咧，都能夠咧係得到主你嘅益處主你嘅幫助出嚟姊妹佢嘅朋友我哋咧一直都為佢去禱告。嚟緊咧又再次咧係面對喺鼻腔裏邊嘅一個手術，同埋咧嚟緊呢一個腦部嘅手術真係一件唔容易嘅事。我求你親自嘅嚟幫助呢一個姊妹咧，喺信仰裏邊嚟堅固。喺早排我哋聽到，我哋開心嘅，佢能夠接受咗浸禮，但係喺信仰嘅路途上邊咧，仍然咧係面對咧好多嘅波濤嘅時候，但係咧讓佢能夠經歷基督嘅平安，亦都知道咧係教會弟兄姊妹唔同嘅人咧係為到佢禱告讓呢啲屬靈嘅事能夠成為咧呢啲人生命裏邊嘅支持。繼續為到我哋嘅宣教士去禱告，李美美，求神你亦都幫助佢喺路途上面咧，喺旅程裏邊咧，繼續能夠分享主你嘅恩典，同埋喺福音嘅事工嘅裏邊咧，嚟挑旺咧、挑起咧係弟兄姊妹對福音嗰個嘅回應。多謝神你俾你牧師喺我哋當中嘅裏邊，願意咧我哋能夠咧響愛心嘅火能夠從挑旺我哋能夠咧係將恩典神你俾我哋個福氣咧，我哋能夠去唔淨止承載，亦都咧係能夠係傳遞。我哋個聚會嘅完結，我哋為到食物咧，我哋滿心感恩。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好。